共享紅薯鍋，但係咧淨係同同一隊打暗號。我哋淨係同 C 隊打暗號 ，A 隊係壞嘅，外國佬嗰隊係壞嘅。哇！喂，死我！啊！俾 C 隊贏咗佢啱都讓咗我哋一開始都讓咗佢哋，俾 C 隊贏 ，A 隊係壞嘅，A 隊係壞嘅，然後啱係我哋智雷。繼續落去咯，共享紅薯鍋啊！呢個落去，啱都睇到佢哋冇攻擊我哋啊！嗰個 A 隊。我呢邊係好嘅，呢邊係好嘅。揾到個提示去上邊啊？唔係。識智雷啊！陣間會加佢嘅好友嘅。分享窗，共享紅薯鍋，共享紅薯鍋。哦！我哋智雷啊！你要救啊！點解佢又嗌救嘅？有啲唔明，我想佢哋嗰堆智雷，然之後咧玩埋最後一鋪，然之後我哋智雷得啦。我係咁諗嘅。玩下。佢哋唔明。哇！你唔好刀死人啦！習慣中，但係我哋知啦，我們知嚟啊！
他應該不明白我，因為我們是離雙。他應該唔識啊嚇。邊個？係咪佢哋識字嚟？咪真係嗰個，他滑繩上去，邊度滑？到啦！嗰啲嘢唔得係我啲嘢。OK， 睇下共享監獄。我哋之類算啦，我哋之類。我話俾隊友聽。隊友講咩啊？咁難寫嘅咩？唔使啊！我哋可以係嗰個咩啊嘛。你根本唔使我哋可以睇嗰個戰績。你咁樣慢咪仲好慢。慢係命中。我話俾你聽，同戰績嗰度好。你哋對面之類。唔係喎，風衣冇之類。我仲話之類。但拖到成功應該好耐啦。咁今個視頻就喺度，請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